男人中意女人邊一種打扮風格呢？首先大多數嘅男人唔係咁中意特別精緻嘅女人嘅。你全身上下武裝到頭髮絲，由指甲又睫毛又造型全部都好精緻。咁樣嘅話，啲男人就會覺得你咁光鮮咁精緻，咁溝你嘅男人一定好多，我嘅競爭對手一定好多。而且你同佢行埋一齊嘅話，你係會俾到個男人壓力有一種壓迫感啊。男人就會覺得你咁精緻，你唔容易拿捏啊，佢唔可以輕易咁樣掌控到你，所以男人係會有一種壓力嘅。你太精緻嘅話，相反，男人係比較中意一種所謂嘅土純風、土純啊，即係就係好似奶茶妹妹咁樣嗰種風格，土純、土土地又純純地譬如着件白 T 恤，一條牛仔褲，跟住又着對白鞋，就會令到男人覺得呢個鄰家妹妹一種咁嘅感覺。男人就會覺得呢個女仔就好容易拿捏好乖。多數嘅男人都係中意呢一種女人。太精緻嘅話，男人係會感受到好大壓力嘅。你哋有乜情感問題嘅話，可以過嚟同九師傅傾下